為止收尾啊！只打一個，送8加1。嚟，我哋麥團隊、羅隊、廣州隊華哥，廣州隊。今日華哥代表嘅係廣州隊。喂，麥團隊打荷咧？介紹下食材。巴士，係爽巴士，神仙水，放啲桔汁。好，雞粉，啲糖都未鹹鹽調味啊！係，撈個味先。係攞勻啲味先，跟住OK，交俾我哋成哥。有金牌打荷喺度喎。金牌打好啊！係啊，好啊，係都要自己嚟。咩響爐你就驚？為咗今晚啲白團三兄弟相聚啊，等咗3個月啦。呢個咩醬？呢個自己調嘅煮出啫，咩秘製武器喎？係咁試下啦。其實咩係咁多嗰啲變製啊，係嘛？呢個呢個多啲生抽。係香啲，有啲色。好。一個眼神就知道你想要咩啦喎嚇！係默契，我急佢好耐㗎啦。大家兜住個天，你跟我，我跟你啊！好，打一集佢，驚打一集佢。呢個係小黃雞，打白，再炸啲豬肉。係。飛飛水，姜，係，放佢，魚姜嚟啊！係魚姜，邊科嘅？係食佢放佢。調下啲醬先嚇。馬兜芡，係馬兜芡，打啲花雕酒啊！嚟咯！廠錢拉個煉油先係嘛？係啦。個水喎。點仔啊？我炸完你幫我掃油。可以講我啲步驟先啦喎。炸翻啲紫蘇啫，阿士，你炸佢。而家揦爛佢。係揦佢。一定要夠鑊氣。係夠鑊氣，佢又夠熟，又夠打牙。賣氣。我邊老豆喺度做緊宵夜啦。炸一圈花雕。麥團隊合璧啊！哇，好香酥味。啊，好在有大師兄喺度幫手嘅啫，如果唔係大雞喎。紫蘇上面，海關啊，夠香夠乾夠鑊氣。五彩斑斕，夠香夠乾夠鑊氣啊！你教啊嘛，偶像。係啊，有啊。就係咁上下㗎啦。個個都係呢啲口碼係嘛？好。
好。